唔使驚喎，捉奸在床。乜唔撚使驚喎，你俾翻1萬蚊我得，張床我買嘅。同你張床我買嘅，你俾翻錢我得啦。同你散啊！嗱，唔使驚，肥仔。嗱，肥仔真係唔撚使驚呢啲嘢。你屌得佢大力，屌得佢冧就得㗎啦。我屌得佢唔冧啊嘛。好撚癲，我覺得你同你都搞唔掂。唔撚使講嘢，又話個女啊好撚堆啊，又話濕疹啊，唔撚屌得啊啊！乜撚嘢同你又話乜撚嘢啊？唔撚使驚，唔撚使發脾氣，俾翻1萬蚊我張床我買嘅，其他嘢我唔撚同你計。屌你揾個柒咕碌，你唔撚係啊？1萬蚊啊！張床我買嘅，你知幾多錢㗎啦？你知幾多錢啊張床？肉酸啦！你做得出唔怕型喎，肥仔。你做得出唔怕型喎，我唔會怪你喎，肥仔。女人啫嘛，佢今日飛得我，聽日都會飛你㗎。唔撚使撐喎，你睇下你條仔，夠膽做唔撚夠膽認？唔會同你講嘢咯。夠膽做唔撚夠膽認？我而家報警。你俾花皮嘢我，你可以報警啦。我點解要俾花皮嘢咧？即係唔撚俾啦。唔俾住咯。啲錢點解你咁？我買㗎嘛張床。以前㗎喎。我唔理你，總之而家佢個撚樣，佢用撚咗咪俾翻我咯。都同你。你而家係咪嘈啊？黐線嘅，好恐怖我覺得。屌你！我唔捉奸在床，你仲玩鳩我？成日問我攞 number。乜撚住捉奸在？你唔